你諗，我睇到好多人啊，都有掛嗰啲布條啊，點解你冇掛嘅？唔係我冇掛，我有掛。我掛親嘅咧，一定係第100%先俾我做，同埋係委託我。我唔係嗰啲 agent 啊，睇到人哋掛就梗係掛，唔可以咁樣嘅。做咩你唔可以咁做？掛咗有機會嘛，唔係咩？你需要咁做咩？你做啲咁樣嘢，你冇到個貨，你掛咗之後介紹第二間，冇意思嘅。而且你掛到好似阿窿咁樣幾肉酸嘅啫冇。你做人我有 standard，喂，唔好做啲咁樣嘅嘢。你至少你掛咗有機會嘛，人哋會 call 你嘛，係咪？我就唔係咁認同。好似我有發生一件事咁樣嘅，嗰個業主去俾我做，我掛布條上去，我去賣咁樣。有時1個禮拜後，我哋翻去巡查或者幾日後，我哋咩半蚊布條唔見咗，但係又掛咗其他嗰啲布條喎，邊個查唔知噶嘛？肯定係嗰啲 agent 咯，唔使話。咁我掛翻我自己嘅位咯，你拆我布條，我拆翻個布條掛翻我自己嘅位，正常嘛啱冇？咁樣到下個禮拜又唔見咗喎。講真，如果有啲業主啦，好撚 steady，好撚好，咁樣噶啦，你唔使講嘢嘅，人哋俾我做就俾我做嘅，嗰啲布條數碼會唔見晒嘅。但係啊，有啲人啊又驚啊，哇！你一個人做唔掂啦，我揾到幾個人做啦，你估做阿窿咩？咁你哋埋打交咁多嘅 agent 喎，會打交啊，會打交嘈交正常啊。條嗰啲拆嚟拆去都唔使做咯咁樣。係啊，唔使做咯，所以係到時布條印多多咯，布條又自嘥自嘥。但係有變冇？但係你可以還嘅，喂，你唔好拆我布條點樣？你同佢講啦，佢識你係老鼠啊，你估你係劉德華，所以變咗冇變咯。重點係掛嗰啲布條啊，唔一定可以收到 sales 嘛，係咪？俾人睇爽嘅啫，睇有冇好彩咯。你帶客仔嚟嗰陣時嘅布條同掛字，咁樣人哋睇到，你真係有做呢度咯，係咁樣啫。最驚係咩？頭先同你講啲博大霧嗰啲人啊，有掛咪有掛，所以有時我哋愛好清晰做 agent 啊，唔好做到隻阿窿咁樣樣。你管住放數咩？你有冇料？你有冇客？租緊嘅廠講緊係5萬、6萬、7萬、8萬啊！你租唔租得起？你有咁嘅料冇？唔係揸錢買啲就可以租得到嘅啫喎。一間廠10幾個 million 啊，大佬，你估百零萬啊，百幾千啊？有時做廠都好，你自知之明，要知道自己嘅料到邊度，好冇？瞓醒啦，唔該。